觀眾，歡迎各位嚟到我哋 Hong Kong Feel 呢個感恩天地嘅節目。咁就係我拍檔啦 Hello， 大家好。今日有個好特別嘅嘉賓啦，徐偉強先生，阿 John Sir。Hello， 大家好。我嘅偶像。咁嗱，未介紹下嘉賓資料之前咧，各位觀眾你聽我講一個故仔咯，大家真係要留心聽嘅，因為唔係成日都得聽嘅，嗰啲劇情仲即係犀利過嗰啲嚇電視劇集啊，即係講出嚟冇人信嘅。OK， 嗱，我講啦。咁啊話説咧，有個後生仔啦，17歲啦，咁就佢話佢有啲口吃啦、漏口啦。咁佢翻工嗰陣時咧，係啊，仲有讀書咧，中學畢業咧係唔係幾好嘅嚇嗰個成績，咁啊英文 H， 即係擔梯啦，我哋嗰陣時得4分，咁啊做 office boy， 咁佢搭車翻工嗰陣時咧搭 van 仔，但係咧好奇怪，佢一定要搭到總站，然之後行翻半個鐘翻寫字樓，點解咧？原來佢口吃，當佢想講話落嘅時候，嗰個巴士嗰個小巴已經去到總站啦，咁所以每一日翻工都係要行翻轉頭半個鐘，咁啊仲奇怪一樣嘢就係話。佢家姐結婚咧，佢居然唔知喎，因為佢同阿爸你家姐住，咁日日放工淨係點樣翻嚟見到，咦？點解張燈結彩咁高興嘅？原來家姐結婚，但係一齊住佢居然唔知喎。咁你諗下，同個家人嘅關係係真係唔會好啦嚇。咁你諗下啦，17歲做 office boy 口吃，咁你諗下佢嘅前途會點樣咧？佢人生嗰個路點樣行咧？咁各位觀眾諗啦。但係咧好奇怪喎，而家呢個人咧真係喺我面前，係幾奇怪嘅，我都覺得幾奇怪。佢不但止自己好有成就，即係教咗差唔多2000個學生，心都明佢自己有個 centre， 係啦。咁啊跟住咧，佢自己即係嚇過億身家，唔好講啦，唔好講呢啲啦。奮鬥，其實我嘅意思唔係話錢係代表好辛苦，但係我嘅意思係一個人係可以用啲錢跟住做好多善事喎。因為我想帶出一樣嘢，就唔係話你自己吃喝玩樂啊，使咗喺度炫耀，唔係咁嘅意思。而係賺咗啲錢咧，係要貢獻翻個社會。所以我好感動你做一件好偉大嘅事嘅，就係而家你搞咗個叫升呢網。升呢網係啦，就係一啲身心靈嘅課程，係俾一啲同學用好平嘅1蚊雞係咪？係好多人1蚊雞。係1蚊雞可以上堂，可以上千百蚊嘅堂，我都上咗10幾堂啊，我都係受惠者。仲有咧就係介紹啲全港好出名啊、好成功嘅一啲身心靈嘅導師，但係好多人都唔知嘅有啲。好用心打拼啦，好嚟耕耘啦，但係可能咁你講未夠知名度啦。係關於咁啊，因為做導師嘅話，我哋都想將啲學問分享出去，讓更多人認識，幫到更多人。但係做推廣啊、做宣傳啊，唔係強項嚟嘅，真係唔係強項嚟嘅，知唔知啊？係教書。咁但係當我哋收生嘅時候咧，係一個好繁重嘅工作嚟嘅，好多行政工作要做嘅。咁而家我做咗個網站叫升呢網啦，咁就係同佢哋減省好多咁嘅行政工作咯，讓佢哋安心去將佢哋學問傳承落去。好似話好好喎，即係唔使租場費啊，唔使俾好大嘅行政費啊，咁佢就可以將佢自己最強項，即係可以教書嗰樣嘢，就專注做一個好好嘅。咁部分嘅合作課程就會係我哋出曬場租俾佢，等因為好多譬如以香港為例啦，香港朋友，咁我哋都會好精明嘅，我哋唔會咁膽粗粗地抌嚿錢抌時間出去就學一個課程，可能想睇睇導師佢嘅風格啊，佢嘅風采如何。係幫到我咧，啱自己先，我先至會投資噶嘛，係咪？咁所以，但係點樣讓啲網民或者會員啊或者市民認識到呢啲導師咧？咁正正有個平台啦，亦都有個場地啦，人哋撮咗佢哋2個喺度相見咯。即係其實係做紅娘啊！紅娘，身心靈嘅紅娘，第一次俾人叫紅娘添，唉，肥大紅娘都第一次見嘅。多謝你嘅欣賞。我覺得真係好多人受惠啊！嗰個反應好熱烈咯，我自己都係啦，1蚊喎，同埋嗰啲老師係真係好叻、好有心嘅喎。你好有心嘅真係。佢真係好有心嚟教喎，佢唔會乜1蚊雞就喺度 hea 啊，唔會喎。我哋學嗰啲人都會傳。係㗎，我都同啲導師講。係啊。呢個唔係簡介會啊 ，OK， 你真係將一啲嘅真係上堂㗎，係啊，交出去，讓嚟緊睇咗時間你身上嘅朋友真係有得着，可以離開。係。但係覺得你真係幫到佢嘅話，佢真係要留低，再聽你繼續講落去嘅。係啊。下一個課程可以去收費啊，然之後去付費。係，我聽完之後又去報咗名啊。係啊，冇錯啊，我見到你報名。梗係啦，咁好嘢，梗係要捧場啊嘛，係啦。好啊。係啊。咁我問你啦，而家除咗升呢網之外，有咩做咧？聽講你40歲已經退咗休。40歲退休咪跟住
好得意㗎，好多人問我點解？係咯，點解做喺生意㗎嘛？不如咁問啦。係喎。點解有一個你正係所講一個係啊，你做17生意嘅歲子中學畢業得4分，當年啊嚇，英文攞 H， 漏口吃，唔敢落車，唔敢叫小巴，自己有落都叫唔到，兼且翻到屋企見到家姐嫁都唔知嗰日，又同爹哋媽咪家姐兩個家姐同住，冇人同你講嘅原來。咁可想而知咧，屋企嘅關係比較冷漠啲啦。係，因為我哋好傳統啊，唔識溝通。同埋我爸爸係做的士司機，佢翻嚟就要瞓覺，要好安靜。我哋全部唔好講嘢。我爸爸好勤力，佢揸2間，咁你揸2間瞓埋覺，即係我哋都唔使講嘢啦。所以由小到大我比較少溝通，即係家姐同我都少溝通，除咗打仔嘅時候嘛，咁咪會大聲啲，其他就靜啲。係啦，你點樣？咁樣其實啲問題好成功嘅商人喎。點解跟住你會有一個咁嘅 boy 啊？係咪？咁會做到自有生意啦，跟住會做到可能賺咗叫人生可以使用到嘅金錢啦，就放低啦，咁就放低咗，跟住就退休啦。咁跟住就將啲成投資喺個人成長啊呢方面入邊，甚至成為導師啦，同埋分享出讓好多人受惠到啦。點解咁？好多人問過啲問題。我成日發生咩事喺身上咧？有咩可以倒模可以跟條路俾大家學到咧？係啊，問自己嘅板嚟嘅，人板嚟嘅。呢個只係我都係覺得問緊自己，所以覺得咩事咧？發生咩事咧？我覺得老天爺係有啲嘢讓我做嘅，咁我就去做啦。咁你話點解我會有一個 boy 啦？係咪先？點樣去成長咧？其實中間我28歲都做咗經理，點解由我哥做咗經理咧？我同你講，我24歲嘅時候咧，其實我有啲壞習慣嘅，年青人唔好學下呢個，同你分享下咧。係咩壞習慣？我會一個人澳門賭錢，一個人澳門賭錢，因為冇朋友啊，一個人圖書館，一個人睇戲，一個人生活，一個人乜都係一個人噶啦。嗰時有啲朋友帶過一次過澳門，之後就自己就過咗澳門賭錢咯。呢個係一個好壞習慣，但係當肉仔迷唔知嘅，知唔知啊？第一次我個經驗就係有一次我真係，當年啊仲要特排選過去㗎，知唔知啊？3小時嘅，知唔知啊？有卧鋪嘅，有堂位坐嘅瞓覺嘅，唔知係嘛？呢個我都第一次。呢個唔知咧，你有幾沉迷咧？阿 Johnny 嗰時差唔多1個禮拜1-2次到啦，都幾密㗎喎。因為我嗰時喺中環做嘢，好方便啊，過去就係咯。係一次就係一個經驗，令到我從此咧就係斬斷咗咧呢個賭緊啊！點解會咁咧？就係輸好多錢。唔係好多錢。當年啊，我試過一次，我記得我係有一次好悶啊，咁我就夜轉過去咯喎，去到碼頭11點鐘，我帶咗可能當年一啲少少錢啫，即係千零蚊咁樣。而家多㗎啦，多㗎啦，先嗰時千幾蚊，一個人都幾千蚊啫嘛，揾緊。OK，過咗12點鐘喺翻碼頭啦，已經輸咗啦，咁快。即係輸就好快，可能真係幾鋪嘅倒水咁啊！係啦，真係賺又好辛苦啦，冇錯，賺係辛苦啦，一日揾百零蚊可能咁就冇晒啦。咁就 OK， 輸就咪輸咗咯。然之後我就想搭船翻香港，一問唔好意思啊，先生，啲船飛俾大陸人賣晒啦，當年我啱啱開放啊。OK， 幾點鐘有船啊？7點，朝頭早7點鐘。嗰晚11月嚟嘅，嗰時凍啦，好凍你唔知啊，凍啊天啊，喺碼頭啦。點樣過呢7個鐘頭咧？我手上仲有隻金戒指400蚊，賣咗佢咧，點當咗可以去賭啦，可以租賓館住啦。咁還是喺度等咧？結果點樣知唔知？嗱，冇咁大，冇咁偉大。你講多咗。未去到。你講多咗，當時係一個迷途小伙子係咪先？點會反省啊？但係我唔係唔想將佢當咗佢啊。不過漏口㗎嘛，唔識講價，唔識講價。算啦，喺度瞓啦。我早去嘅，知唔知啊？有啲凳喺度咯喎，咁打咗2張凳，塞咗一個咁瞓喺度啦。嗰時24歲啦。OK， 然之後遲啲1點多一個，2點多3-4個，4、5點多成班啊，成班啲。即係我嗰時年紀講得佢啲即係啲老人家50-60歲嗰啲，
一個一個嚟緊，你讀書晒啦。係啊，當然啦。我最後生，唔知啊，我啲前輩喺晒度，你唔知啊。咁你就諗下啦。佢哋冇得瞓，係咯，霸咗啦嘛，你哋瞓地下啫。嗰啲報紙包住自己嘅啫。你邊個估下就？就係你諗下，我咁樣做住，咁我繼續咁嘅人生，咁嘅 pattern，我永遠你咪估啊！我講俾你聽㗎。係咪？我都講過啦。你有講過咩？冇，你冇。唔緊要啦，我就瞓覺，我望住一個一個嚟。嗰時天寒地凍，內在聲音，我知你個內在聲音。有突然間有隻聲音上咗嚟，即係嗰時叫 Johnny，你真係好似咁講，你冇住上好似咁，人生好似係咁樣咩？將來50大歲嘅時候，你咁樣咧，你想唔想？你想唔想？啱你就嚟，一定咁嚟。你好感恩嗰次輸咗錢，好感恩嗰班人出現。如果唔係，逆境感恩，凡事感恩，係啊，本來好差嘅事，經歷到反省咗就係啫，唔係繼續咁啊係，有啲人經歷唔到跳咗落去添。係咯，但係問題上我真係好啦，真係問自己，我唔想，自然然就停咗啦。第二朝仍然7點鐘搭船翻到嚟中環，你翻工㗎，一個海濱長廊度喺度行下，仲油頭粉面好多油啊，唔知啊，仲去洗面啦，出下剃鬚啦，真係做個新鮮人，決定咗啦，停啦，要停，有時我一次開始咧，去滿賭錢咧，已經唔係我嘅興趣，亦都影響唔到。但你會唔會上賭先？我會降本嘅，其實。會帶唔帶到嘅？我去到其實真係我都唔賭，唔知我中意去某間嘅場所，我睇表演嘅啫，飲杯闊賓泉咧，睇表演啊，知唔知？我覺得幾好。就唔係去嗰啲。係咯。直情我覺得烏煙瘴氣啊，好攰啊，唔關我事。好奇怪喎，一次就已經。一次好深刻，好深刻。嗰次走，我哋咪叫內在聲音，咩叫天使啦，咩唔知啦，有人叫指導靈啦嚇，我唔知你講乜，唔知點有個聲音同你溝通，咁咪叮醒咗。其實好幸運，好感恩，唔係個。之後咪繼續咁努力咯，勤奮咯，咁啊因為我級別咗我爸爸，好勤奮，好勤力，所以我好少遲到嘅，亦都好少請假嘅，咁老闆欣賞，勤奮。負責任啦，呢啲基本上你成功必然嘅要素嚟㗎嘛，你做啦。所以18歲左右咧，咁啊去到公司度做啦，由主任，由文員做到主任，做到經理，做到入一場董事局嘅職員。哇！即係呢樣嘢就係唔怕蝕底，有嘢就做，有嘢就學，又唔好。真係㗎，雖然我做一個文員啫喎，但係因為好多工作真係好繁重，請唔到人，我竟然啊，我喺公司瞓咗3晚。即係開 OT 開到2點鐘喺度瞓埋，第日照做到9點開始，做到夜晚。你估而家啲青年人做啲咁嘅嘢？哇！我打機就會。真係睇邊行啊！打機可能會，喂冇機會換衫咧嗰時啊，Johnny。嚇！真係3晚連續喺公司度，真係涼都冇得沖啦。我嗰時喺我做唔到3廠，工廠寫字樓，佢哋有呢個叫有水嘅，唔知啊？毛巾抹下啦 ，OK。真係先知就太忙，好似好膨脹得好快啊！我哋差唔多請唔到一啲固定職員，一個夜晚咁多10個打字員嚟咧 part time，咁你最住打晒所有文件，要將啲單入去銀行啦，要攞錢啦，跟住再買有 deadline 㗎，即係有好忙，即係有咁咯。因為講真，你遲一日將啲單據入銀行嘅話咧，公司遲收錢，就遲咗錢去買貨，遲出糧嘅話咧，好多人等住我哋呢個部門咧入單俾銀行。我哋遲咗，佢就遲咗㗎啦。咁既然冇人做到啦，我嚟啦，真係冇做，好盡責。果然啊，每一個成功人士都冇必然，一定冇偶然嘅，一定係有啲必然。你付出咗會有回報嘅。咁見到你咁勤力，咁當然。但佢好幸福啊！請到你，你諗下係咪？佢好感恩啊！請到你，係咯。你幫助佢即係發展一個嘅事，你自己又有得。呢次真係一個好老闆，好好啊，因為。正其實咧，真係反應太快啦！由50變咗500人嘅公司啊，變咗幾十變咗成過千人嘅廠，咁所以太多嘢要你去做啦。所以我哋好開心，我唔係賺到咩錢，我賺到好多嘅智慧、好多知識。呢樣嘢唔怕蝕底。好有體驗。你做積咗好多嘅其他嘅商啊，其他人脈網絡啊，即係我哋話人脈就係錢脈啊嘛。呢啲係你如果做文員攞唔到嘅。但係當你做個位置嘅時候，願意做嘅時候，老闆你去啊，同我哋溝通啊，同佢
去了解啊，去簽約啊。即係其實你個職位咧係文員，但係其實做緊唔係文員嘅嘢咯。咁啊，老闆又好放心俾佢做。有好好嘅員工嚟嘅。係啊，所以我諗我哋要學咯。係咯，唔好怕蝕底啊！係唔好怕蝕底咯，係。唔好怕蝕底啊！我問多個問題到你。先付出後講回報。咁點解你去17歲口吃？點解而家你講冇晒嘅？咁你點樣可以鍛鍊你嘅？我20幾歲就都口吃嘅，我會同啲銀行嘅一啲嘅同事啦，我哋要對答啦，係咪先？我收埋打電話㗎咋，即係唔俾人聽。唔敢俾人聽啊！喂，陳生啊，你咁樣講嘢㗎，咁樣講起㗎。咁但係點解而家冚唪唥都冇晒呢啲？我當然啦，其實口吃唔係偶然嘅，我諗童年好多嘅經歷經驗，令到你有啲嘅才幹才能封閉咗啦，封殺咗添。咁但係當你願意敞開嘅時候咯，願意溝通嘅時候咧，願意去嘗試嘅時候咧，咁慢慢就有信心啦。我想咧點樣信心？信心就係多做得到，然之後俾人哋認同讚許，你更有信心。跟住睇到個成果，係咯，睇到自己就增加自己信心。多做咗之後，一定要多做先，因為我哋會恥笑你，哇，可能會你自己可能會覺得人哋會笑你嘅，但真係唔好怕啦，多做到嘅時候咧，覺得好有成就。跟然之後，有朋友會有人會欣賞你、讚許你，你更加覺得自己充滿信心，自信力幫翻你。咁我就開始越嚟越敞開，越敞開。咁甚至乎好得意嘅，我都我90年嘅時候，我工聯會無水自薦去教學，搞10年。教咩嘅？嗰時其實我搞樣嘢，香港而家冇㗎啦。嗰時仲有咩叫做配額制度嘅認識，配額 quota 就係你嗰行，冇錯。識嗰啲。原來當年咧，香港嘅成醫咧出口外國咧係受限制，唔可以無條件地過美國、過加拿大、過英國、法國、意大利，唔可以嘅，係有數量嘅，3有3嘅數量，副有副嘅數量，我都聽。無3無3數量，啲 quota 點嚟㗎？配額點嚟㗎？買賣。點樣買賣啊？點樣交收啊？點樣賺錢啊？我教10年。你嗰陣時口吃冇晒。有啲㗎，初初教空白入邊，真係望住班學生40人，全部成年人嚟㗎嘛。突然間 dead air 係存在有嘅，但係我會俾自己創造機會。克服。我成日講樣嘢，你要做細啊，做個細啊，俾自己去，即係等於我就問 Happy 姐，Happy 想唔想你國語好啊？國語好。好簡單，你即刻開課，1個月後教30人，我收晒生嚟而家。教咗人先係嘛？唔係收晒生啦，收咗生㗎啦，30日之後你要上台教國語㗎啦，得啦，開受咗啦，再見。你會點樣？頂命學啦，係咪先？即係哇，即係要焗住係咯。都要啦。而我咧就點樣咧？我特登無遂自薦去教書，仲口吃。好嘢，呢招真係。咧？你對佢自己對唔住佢哋係咪先？係啊，臥虎尋舟，火鳳凰先至做咗洗先俾自己。哦，幾多個課後克服咗咧，Johnny 你？點樣？即係你上咗幾多個課後先克服咗咯？個口吃。口吃其實係我上呢啲心靈成長係後期嘅事。我40歲之後先至上呢啲，我諗40歲啊，係咯，30零歲先上一啲叫成長課程啊、心理嘅課程啊、情緒嘅課程啊嘅事。之前我睇書啫，我中意睇書，我每日無書不得㗎，一定要有書睇嘅，一定要睇咗書。唔怪之你眼咁大啦，睇書睇翻嚟㗎，係啊，我好似見啲男人隻眼咁大，即係同佢有神㗎。咁啊，咩書都睇嘅，甚至我啱啱睇到前面有啲譯書、瓊瑤，都好㗎。我睇嘅真係好有情感㗎，即係其實我睇一啲譬如以前劉鳳儀小姐嘅書，講一啲市場嘅財經嘅競爭咁大，市場嘅一啲嘅黑暗面、東西嘅嘢，就係你睇書入邊，我話我叫就係睇下你咩書都得，文圖都睇下你，其實入邊學到嘢嚟，好多智慧，吸收到好多人事物嘅東西，唔係普通書本可以教到嘅東西。我睇好多小説啦，睇好多知名嘅嘢啦，新聞書籍啦，我都會睇。而家睇嗰啲點樣做網站會成功嘅書籍啦，睇傳記啦，模仿他人點樣成功咧，一定有佢成功因素嘅，係乜嘢咧？揾出原因，試下可以去吸收俾自己咯。睇書，要揾下佢哋成功嘅共通點。所以年青人唔好成日掛住打機，
少啲，將所有時間睇書，睇下你就會要睇啲好嘅書，我意思即係有益嘅。先開始要睇好書咧，你唔會㗎，係嘛？因為武俠小説、漫畫，唔緊要你睇啊。總之睇就得㗎啦，係。我睇先，我係十幾歲先睇先，我應該12歲睇金庸嘅書。金庸好多嘢學㗎，係啊12歲有啲文筆啊，寫作文文都叻好多㗎。12歲古龍嘅書嚟嘅，因為我冇朋友啊嘛，12歲扭吃㗎都係，食我自己一個去圖書館。咦，即係咁講，冇朋友唔係問題喎，所以唔使咁擔心。書本就係佢嘅讀朋友書咯。係，但係將時間去咗讀書咯。係咯，其實喺咁樣嚟睇，所以就係童話集啊，我逃生啊，各樣嘢西班牙童話集睇晒，真係睇晒。咦，咁你哋可以作喎，你咁多呢啲墨水咧，你退咗休，已經退休啦，你再過幾年。咪寫下嘢 OK 嘅。係咯，寫下自傳啦，勉勵下我哋啲年青人都好啊。有機會啦，有機會啦。係咯，係咯。咁啊，呢個就係我當年點樣有一個研習生啦、我嘅小朋友啦、年青人啦，成長到一個叫做被認同嘅一個年青人，咁樣開始。咦，喂 Johnny，咁呢個就好重要一 part 啦，因為之前仲聽阿 Happy 媽提過話，你有一段時間就係好啦，你打工已經開始即係做到自己嘅成就，做到成績得到人認同啦。係。更加精彩咧，就係好似你喺10年內自己搞自己嘅生意，係而係成功賺到1桶金，係令你可以退休嘅。係。嗰一 part 就非常有勉勵性啦。可唔可以聽下你點樣轉折去到嗰度，同埋之後點樣發跡咧？係咯，10年好短時間㗎。係咯，簡直係大家嘅。犀利啦！第一，當然入咗一個行業，呢個行業比較係易於賺錢行業，就係配額，就係成衣鋪頭。正我完全冇懂嘅，但係因為正我好勤力，老闆冇人可用，咁就其實唔係你做呢樣嘢。當日公司所謂呢啲咁嘅配額嘅交收啊，一啲嘅溝通啊，一啲嘅協議啊，你去做啦，你去營運啦，你去做啦，識咗好多人脈網絡啦，然之後都幫公司賺咗唔少錢，學到個技術技能啦，都係你自己噶嘛。係啊，人哋攞唔到噶嘛。但係好不幸一樣嘢，公司當日發展太大，發得太大，即係3、4年間真係做得好大，但係公司人才唔足夠，支持唔到，最後係冧咗嘅，垮掉咗，甚至乎我講翻啦，當年我老闆，甚至乎啊，佢因為爭國內一啲材料原料錢，甚至乎被國內一啲嘅原料一啲嘅點講廠家 ，OK 禁錮住㗎，跟住喺汕頭，我仲要上去救，即係俾錢就贖翻，你贖翻落嚟，你唔知啊？俾錢你哋贖落嚟嘅，係咁樣嘅，我贖咗落嚟，啲人話點解你咁傻嘅？沽埋你點算啊？死啦！我冇諗過，你知唔知啊？上去汕頭講國語同嗰啲人溝通，然之後叫做幫咗老闆落翻香港啦嚇，冇諗過喎。咁我想食嘅嘢係咁啦嘛，去啦，要做就要做啦，咁就做咗啦。個承擔力好犀利，冇諗過有咩危險就去咗。去咗香港，去咗之後，咁亦都老闆亦都真係公司真係就算我點幫呢部分幫佢揾到錢都唔夠嗰邊去飛機費幾百萬，輸好多都折垮掉咗。咁所以我到30歲度咧出嚟自己做生意。咁做咩生意好咧？正我幾年之間學到好多所謂配額嘅一啲嘅認識，甚至乎膽粗粗去教人哋，去教將現行嘅最新嘅發展去教，甚至乎就係我會唔明一條例嘅嘢咧。記住，年青人要好問，勤奮好問係基本嘅成功嘅條件嚟。冇錯，問唔係你代表你唔識，問係代表你有追求，你只有要求呢部分啫。謙虛啫。咁我就打電話去問處主任啦。點解條例我唔明喎？咁你點解釋㗎？跟住佢都唔明喎，佢都唔明啊，主任。跟住邀請我上去同佢高級主任去傾呢樣嘢啊。OK， 真嘅，你唔知啊？可以問到咁啊？啲條例連啲主任都唔明，咁佢都打工嘅，使講真。你從來冇問過佢，佢唔使識㗎嘛？我覺得我解唔通啦！原來解通咗之後咧，你覺得原來係政府係俾多資源你哋咧去申請好多嘢嘅。我哋唔識用啫。我哋唔識用啊！冇錯。你而家好多政府好多嘅資源㗎，好多嘅基金去申請。但係好多人唔知嘅係啊。識用咗之後，然之後將佢拎出嚟，然之後去分享出去咯。我幫咗好多身邊朋友認識呢啲條款，認識呢啲資源，然之後幫佢哋攞到一啲所謂政府嘅一啲嘅 quota，然之後去走貨，咁收翻服務費。
之後短短10年間真係賺到啲錢啦，咁算係咁啦，咁但係有樣嘢講到部分咧，就分享下，賺到錢咧唔等同快樂㗎。係咯，我正想問呢部分啊精彩啦，係咯呢部分都精彩啦，係咯，但係我勤力，我勤奮，我好問，我對自己有要求，咁我成長，我成功。但係 EQ 低啊，EQ 情緒啊，因為實在太緊迫啊，即係好有壓力。好有壓力。你覺得其實你覺得翻中環嗰啲做呢幾日都升咗2、3千點，佢哋個壓力好大，佢哋要飲酒啦，唔好為佢哋嘅一啲朋友啦嚇，通過其他嘅一啲嘅東西去減壓。例如我啲朋友會上賭船，或者飲酒啦，或者做一啲唔好嘅嗜好啦。咁我覺得我都好緊迫啊！去減壓我點做咧？點做咧？冇錯啦，翻教會。翻教會減壓呢個第一次聽喎。翻教會唔係㗎，好多人我唔明白點解爸爸媽媽同我哋講，係咯，賺到錢你就會開心快樂成功㗎啦。真係賺到錢，但我唔開心唔快樂喎，我唔明白㗎，點解唔係掛鈎嘅？我成日有個問號喺度。成正比啊！問邊個好咧？我身邊啲人個個都賺到錢啦，但佢哋都唔好快樂㗎咋。佢靠好多佢哋嘅享樂，將錢去換取享樂。短暫嘅享樂呢啲咁物質唔存在，佢就唔快樂啦。咁但係我就唔好呢啲咁嘅物質享受，咁我就好想去追求心靈。之後我就問世界上有咩學問我問自己問題，坊間世界上有咩學問我唔懂咧，幫到我咧，我同自己祈禱，我想知道明白了解。好快脆地我就接觸到唔同嘅課程啊，唔同嘅宗教去跟住去試驗去認識，就開始我就係嘅。我就知你讀咗好多書，好多嗱。之前你睇好多書啦，跟住就好多唔同嘅課程啦，全世界都飛嚟飛去啊，貴嘅學費都照上堂啦，所以打造。我比較人哋幸運嘅就係話，我有老闆啦，有時間實際安排，我有一啲嘅資金啦、資源啦、經濟基礎好啦，可以飛到去外國啦，例如美國，例如西班牙，例如台灣去多次啦，例如國內啦，去印度啦，係咪先？去上課去追尋一啲唔同領域嘅學問，幫到我學問，幫到我覺得就幫到我嘅話，咁即係幫到人啦。係。分享真係佢嘅一生一個好大嘅心我聽到，即係好想自己好之餘，跟住就好有貢獻嗰種心，我覺得好開放。Johnny 特別呢個故事，我覺得係特別有啟發性，因為就係個個人其實都行緊你之前嗰條路啊，即係你仲係追緊，就係大家都覺得好似聽 Johnny 講得好，就係父母一路都去教我哋有錢係咪大個嚇讀好書揾好工有錢就快樂㗎啦。自然有老婆啦，有屋有車啊，有樓啊。原來最痛苦係我哋付出咁多行嗰條路，原來阿 Johnny 行完之後話俾我哋聽，其實嗰個都唔係嗰條路嚟嚇，所以我覺得特別好係即係由 Johnny 你分享翻俾大家，原來大家知道有另一個唔同嘅睇法，而特別你聽講話嗰個享樂啊，我覺得點樣喺快樂度入邊再細分講出享樂同埋真正快樂，或者我哋講嘅喜悅嗰個部分，其實係一個好好嘅概念。咁所以後期你知啦，我就去咗印度啦，喺6年前啦，好早嗰批。資深09年，咁正好欣賞印度1合1嘅學問，正佢區分咗俾我知道咧，我行緊，佢話生命有4個階段嘅，第一個學要你知識，即係可以賺錢，第二個你要建立你家庭啦，你事業啦，OK， 你事業啦 ，OK， 咁第3部分，當你第2部分完成咗之後，你賺錢第2部分係咪？即係賺到錢之後嘅話咧，你已經第1部分完成咗之後咧，你已經賺錢已經唔係滿足唔到你㗎啦。第3階段去貢獻，就開始進展去貢獻。所以你賺錢係咪錯啊？唔係錯，讀靈性課程心靈賺錢唔係錯嘅，賺錢同靈性可以並存嘅。係啊，一個基礎嚟嘅。並存嘅。我哋成日話點解錢唔入你袋咧？因為你對賺錢呢部分咧，你有一個負面嘅睇法。咁啊，錢入你袋咯。所以好多靈性人物咧，比較覺得啦，比較叫做生活比較簡單啲啦，或者叫做唔係咁豐裕啦，係咪先？但係如果當你覺得我靈性，
但係賺錢仍然可以用袋嘅話，又冇衝突㗎，衝突嘅喎，生命上一樣嘅。嗯，所以我鼓勵啲人，你可以靈性，你可以賺錢㗎。係咯，越靈性越高越賺多啲錢，跟住就更多服務，更多貢獻。將賺到啲錢去服務他人咯。其實好豐足。當你賺錢嘅時候，你唔係發達，唔係六合彩，唔係賭馬發達。你賺錢嘅時候，你展開你創造力，展開你嘅所有嘅能力啊，展現出嚟啊。係。咁然之後，你吸引咗好多同道人喺度嘅話咧，咁你嘅機構得好啊，就會自然發生啲嘢㗎啦。但你先識行得，先去幫到佢先。所以當年我都好有幸啦。我好多徒弟，好多徒孫做師公，叫好30歲叫師公，當年30歲叫師公。點解咧？因為我唔介意將我學到嘅東西、揾到嘅東西分享出去。你知啊，你哋去賺錢，你哋唔係我競爭對手，你哋係我夥伴嚟嘅。所以有一單我做咗，我唔係我做嘅專長，我俾人做。有啲對方亦都介紹俾我做，我哋係共同努力去做呢件生意，就並唔係對手。所以結盟咗好多朋友咯，所以大家成長，大家好開心。食完之後見翻都好咧，大家都好欣賞當日大家嗰個互動啊，嗰個互相協力嗰部分。即係好開心，就係因為競爭唔係你死我活，你死我亡嗰隻，而係 win-win 咯。同埋咧，我都覺得其實你話教10年咧，識咁多啲咩 quota，如果你唔出去教，冇多人知咧，即係我自己自私嘅諗法就係冇咁多人知你咪少啲對手。但係你教10年喎，咁嗰啲人知道晒，咁你咪，所以有啲人係咪好多人好奇怪，係咯，憎我，你知啊？喂，你公開晒啲秘密，將我哋嘅內部一啲嘅公開秘密教晒人將佢，咁我哋傾偈，人哋知我哋玩咩把戲啦。咁同我競議價嘅時候咧，劈價我都唔可以加咯喎。係咯，我正話都有想問你呢個問題。係嘅，其實當年係好多同學未欣賞我。係咯，但係你真係好先進，即係佢睇得好遠咯。我覺得 Johnny Sir 真係佢真係唔自私啊，真係。咁我哋學嘅嘢唔係咩？係咯，唔係分享出去嘅咩？係咯，唔係先幫人咩？唔係先使後得咩？唔係呢啲嘢唔係講㗎嘛，就係做出嚟㗎嘛，咁咪去做咯。所以我哋一講 Johnny Sir 咧，我哋冇嘢講，聽晒佢講啊，好似教父。一講 Johnny Sir，Johnny Sir 話乜哦，係得。唔係㗎，我都有自己問題，人一定要聽人等我哋欣賞你嗰種嘅氣度，嗰種嘅大方，嗰種無私，係啊嘅一個層次。真係嘅，你真係好服㗎。即係我私人我真係好服，就係話你嗰種嘅視野嗰個心喺嗰個廣度，你唔會話收埋。唔係可能就係真係老天爺俾我啲咁嘅性格咯。咁正呢個性格令我可以做到咁多東西。如果唔係佢創造唔到咁啦，都仍然口吃啦，都仍然即係。我諗起你口氣都好好笑，係好笑，有落已經吐渣，仲話嚇阿家姐，阿家姐有落走咗，係啦，阿家姐點解你今日咁靚嘅？你原來嫁，點解我唔知？唉，真係太奇妙，佢一生真係太奇妙。Johnny，我哋翻到我哋節目一個大主題啦，講感恩啊，咁就好有趣，即係聽你成個故事就係，可能你細個就咁聽你背景咧，好似冇乜嘢值得感恩係嘛？即係可能講嘅又唔流暢，屋企環境又未必太理想。咁你覺得你睇翻你生命嘅軌跡，即係由嗰時可能個生活未必太理想啊，到而家咁成功啦，所有事情，你點樣睇？即係感恩喺中間幫到你嘅成長部分嗱，其實由小到大，因為正我爹哋媽咪嗰個年代咧，係唔會教你講呢樣嘢。係啊，我只係教你讀書啦、聰明啦、考第一啦，跟住做生意啦，或者做經理啦、賺錢啦，我哋唔會講感恩兩個字嘅。感恩呢部分其實我後期即係涉咗所謂身心靈之後先至認識到呢部分。咁啊，而家年代會講好多啦，早10幾年前咧都甚少講。可唔可以講一句？遇到啲咩嘢，跟住識得感恩嘅實例。感恩正就係當人做到好多好事俾你嘅時候，你感恩好自然嘅。係啊。當人去負面評價你嘅時候，你感恩先難。逆境。我試一次，我試一次開課程嘅時候，嗰時我做一啲合一工作坊係咪？合一。咁我哋會做瑜伽知識嘅 ，OK。咁但係當年我做就冇說服力啦，係咪？我而家有做，但係當年我得唔好。我請咗一個學生，佢係專係做瑜伽嘅，
有瑜伽呢啲咁嘅基礎嘅，佢做啲瑜伽式子俾人參觀，俾人學習咧就易好多啦。OK， 咁我就邀請佢做啦。咁有一次我開課嘅，當年我開課價錢好平，平到係我知明，即係老師咁即係咁資深同埋咁咩，佢學費真係好平，佢利益好多嘢，真嘅，呢個真係好難得。佢完全將個錢唔係做一種商業嘅，真係咁。好啦，咁我開課嘅時候嗱，咁我感恩咧，基於我闖關開課點先？我交2天課程。大概22小時嘅課程，2天學習一啲嘅學問啦，係咪？我收600蚊。哇，真係好平。咩年代嗰時係？2010年。即係唔好耐啫喎。600蚊，即係食餐飯都冇咗。然後仲有 ，OK。但係只要你準時到達，準時離開，不遲到不早退，600蚊放學之後俾翻你。嚇？世界我第一次聽，因為我嗰陣時唔識你嘅，大家都遲咗識嘅，錯。咁真係嚟到我咯喎，俾翻啊！俾翻你。我只係想將學問咁好問幫到學問，幫到你哋啫嘛，想分享啫嘛。你哋嚟投資時間喺我身上，信任我嘅話，已經幫緊我。教相助。咁樣諗嘢我攞到好多嘢㗎啦。咁樣諗嘢嘅可以。係咪？咁我咪想做咯。咁一班可能60人嚟㗎，好開心，教咗一班。下一班又要教，OK， 教一班咯喎。咁因為我哋學問要做一啲瑜伽嘅式子俾你哋去學下，去下身體嗰啲嘅動作。咁我就叫咗個學生咧，就講咗出嚟做啦。做完之後做完 demo，課程差唔多完咯喎。我收到啲學生同我講 ，Johnny Sir 啊，邊個啊話叫我同你講啊，你啊。啲朋友喺前面做啊，佢冚後啊，前面遮晒睇唔到啊。OK， 即係下次早啲啦你。咁同我講，即係我咪得唔好啊我。即係我咪得。係，另後邊嗰班睇唔多啊嘛，睇唔到啊嘛，知完晒點做啫。OK， 咁當我聽到你估我點？正常會點啊？你會點啊？正常會點？正常人啫。你都係老師。正常人，我嬲，我真係嬲。嬲咗，唔使錢喎。我嬲咗，你仲想點咧？5秒鐘到，5秒鐘。你可以行前啲啊嘛。係，我哋好多先金㗎。係咯。搞錯啊，唔收錢喎，咁多要求做乜嘢啊？我特登係揾個專家嚟示範。特登揾人示範俾你聽。咁你冇人叫你啊？我咁厚㗎，你可以行啲啊。少我好多把戲，好多聲音講㗎。好多對話啦。好多合理化自己所有行為模式，然之後將責任交俾對方。OK， 咁然之後突然間醒，我即係導師，我會反省。我哋有覺知能力比較高啲，5秒鐘、3秒鐘，叮停。話邀請你個朋友講，我多謝佢，我會啲字，我知點處理㗎啦，我知點處理，多謝佢同我。然之後第2日揾咗做瑜伽式子嗰個朋友咧，個學生咧，佢話我邀請咗一樣嘢，上我嘅課室，我幫你拍攝。拍咗你做式子東西，然之後喺播出嚟啊，喺個鏡頭面前播出嚟，大家睇到啊，唔使特登望地下，而望到個鏡頭，睇咪知咯，好唔好啊？播咗咯，真係拍咗一 over 晒，一剔過，拍咗之後播出嚟啦，然之後每次你都睇到喎，咁然之後每一次我就揸住個咪，只係喺度分享呢個動作係乜，幫到你乜嘢，幫到你點樣打開你嘅心門啊，就睇到，仲將佢撕埋隻碟添。然之後有隨緣嘅俾佢啦，係嘛？然之後啲人話同我講話，呢隻碟啊，啲色紙啊濕咗咋，幫到我啊！我朝朝搬落去某間 yoga 嗰度咧，要做7個鐘頭㗎。喺而家我只係喺屋企做10分鐘、15分鐘，已經完全得到10個鐘頭嘅效果。效果，唔使搭車，唔使交學費。咁但係，即係點解存在啊？就因為嗰個人，因為有個人同佢講：你有冇搞錯啊？咁先開始。即係你感恩佢。真係話我真係要感恩。俾個咁好嘅。真係係咯。當人哋人有，所以我成日同朋友講：當你同有負面評價嘅時候，負面評價你嘅時候，你抽走佢嘅一啲嘅態度，抽走佢嘅情緒，就係講個事實，你講唔係事實。淨係講個內容啫。冇錯，個內容係咪事實？
係嘅。好，咁我點樣修正？就唔好理嗰啲情緒嘅態度，嗰啲語氣暫時放低。呢啲可以擺低佢。係啊，你淨係聽佢兩語。我就係你講嘅事實，係事實嚟嘅喎，我真係睇唔到喎。咁我點樣修正可以睇到幫到咁多人咧？咁我去做啦。好喎，即係咁樣個人講住話，你冇搞錯啊！咁跟住就做咗好多嘢出嚟，跟住你好多嘢5秒鐘。我覺得 Johnny 呢個我哋要學嘢嘅真係唔淨止你眼大啊，你個心好大。我有我空窄嘅時候，我同你大家講，我都係人自然有好多嘅乜到我嘅性格好熱烈都好啦，我心空窄嘅時候，但我都有情緒起伏嘅時候。但係我盡量自己嘅覺察能力、覺知能力，好似一個高水平。睇到即刻去改變，即刻做個決定，去轉化，做個選擇。咁啫。真係非常之。我哋喺呢度借錢，我想問埋阿 Johnny 最後一個問題咧，我哋呢個節目嘅尾聲啊，我諗呢個好重要嘅問題就係，好多人我哋追求成功、追求快樂嚇，同時我哋亦都好多時候係忘記咗感恩嘅。咁而我覺得 Johnny Sir 就係一個最好嘅人版，為我哋示範咗嚇，經歷咗我哋人世嘅事情，亦都而家得到成功、得到快樂。喺你嘅角度，你覺得感恩同呢個快樂同成功有咩關係？OK，不如咁講，成日話好多人，我當年我就話，因為我從小到大，媽咪爹哋咧好少擁抱我，基本上係冇嘅，知唔知啊？呢個當然唔興㗎。當年唔興我哋知唔知？好唔得閒啊，你書你讀俾食都，所以就係我成日話，我唔知個心喺邊度，我冇心嘅時候，我淨係識得做嘢，即係牛咁去做嘢。直至到我有一日我明白啦，你點知有心？即係感恩有心，得感恩你就有個心。個恩字都係有心。你唯一一樣嘢，你知道心存在喺度嘅時候，你就懂得去感恩。即係揾翻自己嘅心。因為你揾佢就點揾啊，揾唔到㗎。但係開始就係你觀想生命中每個人物出現你面前，你懂得幫過你嘅人，你感恩。第一個等你嘅付出，冇錯，你懂感恩咗先。你懂得感恩嘅話，行去靠近嗰句我愛你，擁抱佢，你識感恩。咁所以即係唔好意思啊，阿 Gary，我已經忘記咗你嘅問題。其實你呢個係最好嘅答法。因為其實最好就係你用最簡單嘅方法，其實就反而係講得最清楚。而呢樣嘢，我諗大家可能對於好多觀眾或者我哋都係有幾新嘅概念。原來所謂有心，即係做事有心，真係成功。聽到 Johnny 嘅分享，原來最終都係感恩。同埋感恩係由屋企人開始。如果你想真係去試練咩叫感恩，返到屋企可以坐低嘅，同我爸爸媽媽傾下偈。傾下偈問咩？我試下問我爸爸媽媽佢嘅童年，點解我爸爸媽媽冇咁好？我問過我爸爸，佢童年都係孤兒嚟嘅，冇爸爸。都唔識，佢都唔接受過。我問過我媽媽，佢童年都係孤兒嚟嘅，即係單親家庭，佢冇媽媽嘅，大家3、5歲已經去咗世，所以佢兩個都係單親家庭成長同埋一世，然之後教我，已經好好嘅，知唔知啊？當我明白嘅時候，我點解聲我寫？我做即係嗰一刻嗰個心出咗嚟啦，即係因為父母點樣都好，佢能力，只不過佢冇方法識。感動。真係，我覺得今日真係實在太難得有呢個機會。係啊，真係感動。因為我上過你堂咧，我都真係好大嘅觸動。即係你講阿 Sir 講佢自己啲語嘢啦，講佢嗰啲挫敗啦，講佢點樣小氣啦，講佢自私啦，我覺得即係阿 Sir 今日嗰個江湖地位即係佢可以咁樣搲爛自己塊面，放低晒自己嗰啲防衛嗰啲保護，即係好真心咁分享佢，即係佢啲童年啊嗰啲挫敗啊，即係我覺得真係一啲都唔容易嘅，即係所以佢係真係用個心嚟教我哋，都唔係一啲知識學問，即係上堂係好容易啫嘛，打開本書好多理論好神咁樣講咧感恩咁樣，但你真係做唔做到？即係我喺佢身上真係睇到佢嗰種真係做。係同埋係好深層次咁樣做，就唔係喺浮上面。咁所以我真係話，哎呀，真係同埋因為搞個清理網咧，真係好多人受。同埋就係話，我好欣賞好多嘢，同埋我好感恩請到佢嗰條上嚟，即係
係我哋後生嗰代咧，真係唔好咁多怨啊！即係我哋行條路唔好怨，條路唔好行，係睇你自己點樣跨過。即係唔好話個環境唔配合，你係真係去點樣去應付係面前嗰啲挑戰。我而家啲蝦頭，唔好意思。